歡迎收睇《天每一家》。今集節目裏面想同大家分享一種非常簡單嘅氣炸鍋食譜，就係氣炸燒春雞啦。做法非常簡單，即刻做俾大家睇。先嚟介紹下材料先。咁呢個嘅氣炸鍋燒春雞咧，材料非常簡單。首先有呢一啲嘅急凍春雞啦，買咗翻嚟之後咧，解咗一凍，洗乾淨，擎乾水就可以用啦。調味料方面咧，就有呢一啲嘅黑胡椒粒啦，另外仲有岩鹽啦，咁你用海鹽都係可以嘅。仲有呢一啲嘅蒜粉啦，最後咧仲有3塊嘅香葉啦。嗱，咁材料方面咧就係咁簡單噶咯喎。嗱，我哋首先咧處理下隻雞先。隻雞咧解咗凍擎乾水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揾呢啲嘅廚房紙咧，將佢表面啦同埋裏面啊個肚裏面嗰啲嘅水分咧，就全部咧係印乾晒佢先。咁因為咧，如果你唔將嗰啲嘅水分係印乾嘅話咧，咁你再落任何嘅調味料落去咧，你發覺咧係醃極咧佢都係唔入味嘅。所以我哋咧必須要先將呢一啲嘅水分啊，無論係肚裏面嘅啦，或者係呢一啲嘅表面上面嘅水分咧，全部都要用廚房紙咧將佢印乾淨晒先。嗱，呢一啲咧就係個春雞咧，通常買翻嚟咧，佢都係尾嗰度咧有條繩綁住嘅。咁咧呢條繩咧你唔需要剪噶啦，咁啊可以令佢嘅嗰個賣相咧係靚啲嘅，由佢照綁喺度啦。嗱，抹乾晒所有水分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嗰3塊嘅香葉咧，先將佢咧係塞入去嗰一個嘅春雞嘅肚入邊啦。嗱，擺好咗香葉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調味料啦。首先咧落呢一啲嘅岩鹽啦。咁呢啲岩鹽咧就將佢咧係扭喺嗰一個嘅春雞嘅表面上面。咁記住啊，上下兩邊咧全部都要係落晒呢啲嘅岩鹽噶。咁啊扭少少落去啦。嗱，落咗之後咧，記住嗰個嘅春雞嘅肚入邊咧，我哋都需要落翻少少鹽嘅。咁你就咁扭啊，扭唔到落去嘅。咁咧揾手啦，攞少少嘅岩鹽，將佢咧搽喺嗰個嘅雞嘅肚入邊啦。咁記住，我哋咧呢啲岩鹽咧可以落多少少都冇所謂嘅。嗱，另外咧我哋就再落呢一個嘅黑胡椒粒啦。咁又係啦，好似岩鹽咁樣啦，將啲黑胡椒粒咧係落喺隻雞嘅上下表面咧，全部嘅位都落晒。咁同樣都係啦，要用手咧係攞少少嘅黑胡椒粒咧係塞入去嗰個嘅雞嘅肚入邊，咁令到佢咧裏面咧都係會有味嘅。嗱，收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呢一個嘅蒜粉啦。蒜粉咧，我哋可以落多少少啦，搽喺嗰個雞嘅表面上面，兩邊都搽勻晒佢啦。咁另外記住咧，個雞嘅肚咧亦都係啦，將啲蒜粉咧可以倒少少入去咯，然後咧用手指咧嚟到去將嗰啲蒜粉咧搽勻喺嗰個嘅雞嘅肚入邊。嗱，呢度再落多少少啦。咁呢啲蒜粉咧攞嚟醃雞咧係好香嘅。嗱，咁落好晒所有調味料之後咧，呢一隻嘅春雞咧，唔需要封保鮮紙，就咁將佢咧係擺入雪櫃裏面咧嚟醃佢3個鐘頭。我哋用個雪櫃咧，將佢表面嘅嗰啲嘅水分咧，盡量抽乾佢啊。嗱，就係咁樣啦，唔需要封保鮮紙嘅，就咁將佢擺喺雪櫃入邊醃就可以啦。嗱，話咁快咧就已經係醃咗3個鐘頭啦。咁咧我哋就可以準備攞去炸。炸之前咧，記住呢一個氣炸鍋咧要用攝氏180度火咧預熱3分鐘。咁另外咧擺多張呢一個嘅牛油紙上去啦，嚟到防止佢黐底啦。你見到咧呢一個嘅雞咧醃好咗之後咧，佢個表面咧嗰啲雞皮咧已經係風乾咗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咧擺入去個氣炸鍋入邊啦。擺咗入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嘅攝氏180度嘅火力咧，首先咧係先炸佢15分鐘先。我哋炸好再講啦。嗱，話咁快咧就已經15分鐘啦。嗱，你睇下嗰隻雞咧開始係上咗少少色啦，係咪啊？咁啊未得噶，我哋咧要將隻雞咧
係反轉佢。嚟睇下另外一邊，另外一邊咧係完全未得嘅喎。咁我哋擺翻入個氣炸鍋入邊，再用攝氏180度嘅火力咧，我哋今次唔使炸咁耐啦，我哋炸佢5分鐘，咁就可以啦。嗱，5分鐘之後攞翻出嚟睇，你睇下嗱，你睇下呢隻雞咧，基本上咧已經係炸熟咗噶啦，但係咧嗰啲色水咧都仲未係好靚啊，同埋啲雞皮咧都仲未係脆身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咧，我哋要將佢反翻轉，然後擺翻入去個爐裏面，再用咧係攝氏200度火，再炸多佢5分鐘。嗱，話咁快咧，5分鐘之後咧，呢隻雞咧就已經炸好啦。嗱，你睇下啲顏色幾靚，雞皮咧都係炸到咧有少少脆身啦。而且咧呢隻雞咧炸出嚟之後咧係啱啱好啊，裏面咧切出嚟咧啲雞肉咧仲係嫩嘅。嗱，炸好之後咧咁就搞掂晒噶咯。我哋就可以咧係將佢咧攞翻出嚟，用隻靚啲嘅碟咧嚟到去將佢盛起上碟啦。完成，你睇下幾靚！氣炸鍋燒春雞就係咁簡單噶咯。呢一個咧係一個零失敗食譜嚟噶，大家可以喺屋企咧跟住試下做啦。今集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大家如果中意我呢啲煮食影片咧，記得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個鐘仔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幫我 share 出去啦。咁我呢個頻道裏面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嘅氣炸鍋食譜同埋家常小菜食譜喎，歡迎大家參考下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